家有禮。歡迎大家收睇《風生水起精讀班》。師傅啊，唔經唔覺咧，我哋剩翻好少弟子啫，原來。呢邊就正常嘅，而家呢邊就一字排開，兩行都冇啦。呢邊得翻4個，嗰邊都仲叫做有7個嘅。係啊，咁其實唔錯啦。咁樣 follow 落去嘅話咧，會唔會最尾冇弟子喺度㗎？唔緊要啦，冇弟子我哋咪2個做晒佢啦。嚇！即係我最後畢到業嘅大弟子。你啊係喎，咁耐好似你未出嚟講過喎，係咪金堂應該叫做主持大考驗派佢出嚟講先至啱？唔係嗱，我講嗰啲，我識嗰啲咪講咯，唔識嗰啲就係冇講㗎咯。咁即係企喺度唔出聲咯，就講咁咪企1分鐘啊，分埋位咯。咁要開始上堂啦。不過上堂之前咧，都提下各位觀眾啦。如果有問題嘅話咧，就可以 send 依個網址，咁問我哋關於獎賞嘅問題嘅。咁都係上堂啦，等我開講啲嘢講啊嘛。知道，學得幾多條線就幾多條線啦。嗱，今次咧就夠命運線啦。命運線咧就叫事業線。咁事業線我強調咧，其實唔係睇人有冇事業嘅，係睇人哋有冇目標。原來有一條好深好長事業線，係其實有好多經驗都係一般嚟講咧，好多咧就打政府工。或者係專業人士，其實佢就唔會轉行嘅，最多有時會轉公司嘅啫。原來做師奶咧都有一條好深嘅事業線，因為師奶湊仔搞掂個老公就佢嘅事業嚟㗎啦嘛。所以原來有事業線喺而家呢個年代特別生活穩定。咁點解以前又咁注重呢條線呢？因為以前喺戰亂嘅時候，好多人真係冇嘢做㗎嘛，又生活唔穩定㗎嘛，所以以前就好注重呢個事業線。但喺發達嘅社會，你記住啦，事業線咧只係代表生活穩唔穩定咁解。咁呢個事業線咧個年歲咧喺開始嘅時候咧就比較難啦，因為呢度當佢16、18起點係咪？一跳到呢度咧，男人就38至40，女人就35至38。咁呢個咧我實驗過到個交界運咧就非常之準㗎啦。咁啊當中16至到呢個40點樣分咧？斷估啦又係，因為呢度隔咗成20年，我哋都唔知點排。咁但係呢個位咧係唔係55至60或者男仔60至65咧？其實我都係斷估嘅啫，因為我哋遇到啲客喺呢個年歲嘅咧就好多，知道呢個時候有轉變啊嘛，係咪？咁原來去到呢個年歲咧，通常原來60歲走嚟算命，唔做佢生意，超齡算嚟冇用啊！所以呢個冇經驗，呢個就一定準嘅啦。點解一般男仔嗰個同一個位置咧，男仔歲數會大啲？係咪男仔長命啲啊？真係？又唔係，因為男仔通常短命啲噶嘛，點會長命啲咧？而家香港男仔平均年齡而家好似升咗啦，咪而家好似80，女人係86啊嘛。係女人長命。係啊，咁但係只不過咧，可能係女人唔知會唔會點計咧？佢嗰個唔知會唔會佢做嘢嘅年期冇咁長啊？即係冇男人可能會咁樣計，做嘢嘅年期冇咁長。因為我哋通常計嗰個年歲咧，真係發現真係女人35至38轉工咧就實準嘅。男人咧38至40就實準嘅，又唔知會唔會男人早出嚟做嘢定係女人成熟啲，唔知點解，冇得解，俾佢問起咗冇得解。嗱，所以記住啦，有時唔好問點解。呢個係統計而嚟㗎嘛，係咪？嗱，譬如嗱講到呢度咧，又唔好問點解咯。啱啱最近咧，因為教咗掌相之後就勤力啲啦，咁又有2個新發現喎。咁啱我發現咧，我哋咪講緊呢一度有個島民。係私生子或者過房輸出，係咪？原來啱啱咁啱啊！上個禮拜真係發現有個人真係咁大個島民喺嗰個生命線嗰個線頭嗰度，跟住我話你有機會唔係跟父母大嘅，點知佢原來佢真係孤兒嚟嘅。咁佢就好想揾翻佢生父母。我話我睇相算命冇辦法知道你揾唔揾得翻親生父母㗎喎。我哋只可以睇得出你有呢個島民係好大機會係唔係跟父母大。咁呢個就好大嘅島民。咁有一個咧就細啲嘅島民喎。細啲嘅島民都係好清楚嘅島民。咁我又話你係咪至少有一段時間唔係跟父母大㗎？因為佢唔係一個好大島民，就未必孤兒啦嘛。原來係佢8歲之後離開父母，原來跟家姐長大。所以呢個都幾準嘅有時。所以島民要喺前嘅話咧，仲要好清楚，唔係好似上次桃花眼咁，求其見到有啲亂民，佢又當島民。係啊，因為上次我睇個島民咧清楚得好緊要，真係咁樣一個好清楚嘅島民喺嗰個生命線嗰個線頭，清楚得好緊要。所以記住啦，清楚你先判斷，一定唔會錯啦嘛。唔清楚就唔好判斷，最多唔講人哋唔知你唔識㗎嘛，係咪？係。咁咪繼續講翻命運線咯喎，命運線接疊而上咧，就成日見嘅，係代表佢咧每一次轉工都會經過長時間考慮，佢先會轉去另一個新嘅工作。
咁呢個成日斷嘅命運線咧，好多時候性格衝動啦，尤其是當年我哋嗰啲流浪者，通常做幾年儲一嚿錢，佢又唔做幾個月，又做幾年又唔做幾個月，原來呢啲人咧就成日都停咗個工作，一段時間先再去揾一個新嘅工作嘅。咁呢個完全係冇命運線或者命運線模糊不清。又唔好咁開心喎！哎呀，你呢世都唔使做啦，你又想啦。冇嘢做。原來我見過一個人做咗一世秘書，都冇命運線嘅。點解啊？點解咧？佢係做咗一世呢份工，年年都想轉工，做到退休都未轉過工。哦，即係成日話想轉，但係轉唔到嘅。因為命運線係反映佢個人嘅思想啦嘛，佢根本個心都唔喺呢份工，係咪？咁佢咪唔驗命運線出嚟咯？唔驗命運線嘅人都可能打死一世工嘅喎，所以記住命運線主要分析個人嘅心態，所以你哋講嘢時候技巧啲咯喎，唔係你又會講錯噶啦。所以冇命運線，你知道你係冇心喺呢個工作，無論做幾多年都啦，都可能好想轉。命運線喺住手掌中間呢個知道啦，呢個叫做乜都靠自己嘅命運線。如果起喺呢個太陰優咧係異性朋友輔助線，起喺呢個咧上司寵愛線，起喺呢個咧就少年一段時間咧唔能夠自由選擇職業，可能幫屋企打工或者屋企好窮啊，至少幫屋企做嘢啊。嗱，我條你都係咩？係啊，嗱，睇下先。又有得做版啦。雖然我條命運線都唔靚嘅，左手好淺嘅，你會發現咧，我喺呢個命運線中間呢度咧，生命線中間好高係咪？先至走出嚟嘅，所以少年唔能夠自由選擇職業，到後來先至自己發奮啊。跟住我條線命運線咪好幼咯，咁即係亦都代表我個人無心喺個工作咯，可以咁睇噶嘛。你少年做咩啊？少年幫屋企我哋做總嘅，細個好細個就要送貨咯喎，即係搭第一班巴士，跟住讀完書之後咧，又要幫屋企做標學咯喎，唔能夠自由選擇職業，係簡直慘，真係喎。所以有時呢啲都幾準嘅。又繼續，命運線咧起住太陰金星優，同時呢個頭感情線下垂，呢個係戀愛嘅失望。係遭家庭嘅反對而引致感情出現障礙。但係如果冇呢個頭腦感情線下垂咧，淨係代表係容易係有異性資助，唔係屋企人資助發展佢嘅事業。所以呢個係講屋企人噶嘛。咁屋企人發展事業，但係如果加埋呢個頭腦線下垂，就屋企人反對你個感情。以前成日有噶嘛粵語長片，而家都有啦，係咪？識邊個識邊個，關水喉唔俾錢你衰仔，都叫你唔好同呢個女仔一齊啦。就係可能呢啲感情線啦。呢個就唔係幾好嘅，我上次都啱啱見過一個，又冇咁誇張，就係少少嘅啫。原來呢個咧係經過好大好大嘅困難，先至發展到自己嘅事業嘅。呢個唔係一個好嘅事業線。呢個事業線起點咧好似流蘇狀咁樣，呢個非常之唔好。少年嘅光陰非常之唔愉快，可能失去咗父母，或者是但一個唔見咗單親家庭長大，就容易有呢個啦。所以少年係唔開心嘅時間長大。呢一個呢喺每一本書都記載，你因為開始事業發展嘅時候順利，因為你頭腦唔清醒，引致決策錯誤，引致事業停頓不前。咁但係我哋大部分唔會淨係咁一條事業線噶嘛，多數會駁翻落去嘅。呢一個呢記載又係話，因感情事件引致你個名譽事業完全停頓咗。不過呢個可以話俾你知100%錯嘅，因為我哋而家睇事業線，你只係睇一個獎，係咪好多人到嗰個位啊？消防員係咪啊？梗係啦，點解知你係呢？退休啊？係咯，原來而家事業線喺呢度，係代表個人60歲前後，佢係退休咁解，唔係話咩奸情啊，又感情啊，引致嗰個事業停頓不前。可能以前個年代係咁嘅，因為以前個年代60歲冇得退休噶嘛，你做到瞓低嗰日噶嘛，幫人打工都有啦，係咪？我哋以前中國都係啦，你養一個工人係養到佢老噶嘛，百年歸老噶嘛。但係而家年代唔同咗，所以有新嘅演繹。咁如果個命運線到呢度停咗，再有一條短嘅成功線，係代表佢退休嘅生活非常之好，感情都係愉快嘅。所以我哋呢手掌呢要不停跟住個年代去更新，如果唔係你學嗰套嘢就錯噶啦。
哦，好啦，咁我哋講住咁多先啦，下一 part 翻嚟繼續上堂。開餐嘅起點唔錯。幾時？哇，好後生啫喎，嗰時廿幾歲啫喎。而家咁咪而家係。不過唔好啦，過咗啦，30幾嚟㗎。而家30幾哦。咁呢個過長嘅事業線咧，唔係事業做到70歲、80歲都做喎。原來呢個事業發展得太快，喺頂點嘅時候，原來就突然崩潰，因為群眾跟唔到啊。哦，事業線線尾指向木星丘，有咗木星丘嘅好處啦，咁就俾事業線有領導嘅地位啦。事業線指向太陽丘，咁其實係指翻太陽線，代表可以藝術方面嘅發展。亂公蝦米嘅事業線，代表個事業咧就亂公蝦米，就做下都唔知做乜嘢，即係冇目標咯。事業線接疊而上，最常見好似我哋嘅學生幾個都係咁嘅，就代表係一個職業之後做咗咁上下啦，佢又好想轉又唔夠膽轉，最容易出現打工嘅人就自己走去做私夥生意，同朋友夾少少錢係咪？個私夥生意做成功咗啦，咁啊辭工就自己發展自己事業啦，呢個常見。哦。事業線喺呢個位停嘅，我哋成日都會有嘅，所以好多人喺呢個位會轉變，就男人係38至40，女人係35至38，呢個準確。哦。事業線起嘅時候喺基部，但係中間多一條線喺呢個生命線走出嚟，呢個就好嘅喎，係代表開始時候你自己發展事業，到中段有機會同屋企人一齊合作發展，或者接手家族嘅事業，唔錯啦，係咪？真係幾好喎！事業線有上升線，好似你有喎，係啊，一陣可以做版喎。好啊，事業加速發展，呢個生活每況愈下，事業開始走去敗退嘅時候，呢個唔使講啦，影響線啊嘛，邊一段切過就嗰段時間事業容易出現一個停頓，所以有神秘十字紋嘅人都會有一個切過，所以去到呢個45前後都要留意事業容易停頓不前。哦，係。事業線有一條支線伸出嚟，原來呢個咧都係睇一個結婚嘅記號嚟㗎。呢個代表得異性之助而發展你事業，亦都可以喺嗰段時間結婚。嗰時年歲咧用命運線嘅年歲去計算。呢條就唔同咯，黐埋平衡而上，佢唔係掂住。呢個代表係同居，唔係結婚，不過都係有異性之助。呢個一樣啦，不過異性之助發展咗事業之後，最終遭遇到好大嘅困難，因為島紋代表障礙困難。呢個啊，唔係話起點好困難咯，記唔記得呢個係乜嘢啊？係啦，呢個就係私生子嘅記號，記住啦。呢一個有島紋，如果再加埋生命線有島紋嘅更加準確，否則是但有一個好清楚嘅島紋，佢私生子機會都係好大嘅。中間有島紋就事業起點嘅時候發展到中間，遭遇好大障礙，但係最終都衝過呢個障礙而達至成功。咁如果命運線有島紋喺頭，呢個畫得唔靚啦，喺呢個感情線又有島紋，感情線喺土星子底下有島紋，代表乜嘢啊？係死啦！啱啱上堂先講過奸情啊嘛，奸情桃色事件，呢個因為奸情敗露，以致事業遭遇到好大嘅困難啊！所以記住啦，逢係土星之下都有島紋，都唔係好嘢。跟住呢個仲巴閉，加埋木星子有粒星，原來個奸情嗰個通奸者係一個好有名譽地位嘅人。成條命運線得島紋，唔使問啦，一生都唔會成功啦。最適宜做專業大機構，一生做平穩嘅嘢，千祈唔好諗住發達，千祈唔好諗住做生意。呢啲唔使問，都係做生意周粒運啦，係咪？係。呢一個又係唔好啦，命運線起點有個交叉，亦都代表少年遭遇一個唔好嘅環境，可能失去父母。中間有交叉，仲慘添，事業發展突然間遇到好大困難，致令佢完全一敗塗地。線尾有交叉，仲慘，到臨老嘅時候唔過得世啦，臨老先破產，或者遭遇一個意外死亡，所以逢係交叉都係好衰嘅。事業線有條支線伸向呢個木星子，攞埋木星子嘅力量，攞埋木星丘嘅力量，一定係一個領導者，可能政黨嘅主席啊，或者某一個行業嘅領導者。
命運線有條支線走咗呢個太陽丘，有埋太陽丘嘅力量，可以喺藝術或者名譽方面追求係特別好嘅，容易出名，事業都係好嘅。呢個唔使問，財富同埋嗰個科學或者律師又得，醫生又得，原來嗰方面發展特別係出色嘅。三叉有埋呢兩個嘅好處，唔使問啦，權力又有，名譽又有，財富又有，乜嘢都有，即係乜都掂啦呢個。不過未見過。三叉。命運線中間有方格，記唔記得啊？係啦，保護方格，你得到嘅嘢唔容易失去，尤其是喺投機方面得到嘅金錢，唔會無端端左手嚟右手去。誒，講完成功線，下堂再講。而家開始睇現場啦喎。好啊，睇下。睇咗你先啦。睇我先啊，好啊。因為你條命運線咧，原來就幾靚，咁啱咧，全部命運線咧都好多支線咧係上升嘅。你啲線因為幼得滯啊，放大鏡又要出馬啦。撥一撥先，係得啦。原來你就睇到好清楚，嗰個支線喺命運線旁邊左右咁伸出嚟，嗰個叫做係命運線嘅輔助線，係代表容易有貴人輔助事業一路得到成功。話好似好多個叉添喎，見到。係咩？好多個位。係啊，嗱，呢度見到一個，呢度又見到一個，唔錯啦。好嘢。咁跟住呢個命運線咧。佢咧去到中間就分叉嘅喎，不過而家唔知分去邊喎。唔知叉咗去邊啊？佢因為佢仲未生出嚟，你一個喺呢個位啦，一個喺呢個位咧。如果呢個叉一路上去木星丘，就係好好嘅命運線啦。係。咁但係暫時而家佢都唔知叉喺邊，所以而家條命運線好差。畫個畫俾你睇啦。等佢再生翻好啲先啊。因為你個線幼得滯啊，冇辦法。佢而家個命運線咧，一條就喺呢度。一條咧。就喺呢度叉，跟住呢度又有一條。哇，咁多個嘅。呢度有一條叉，因為佢都唔知邊條係。係。因為有一條主線現咗出嚟先至係噶嘛。咁啊，空姐就簡單啦，正正常常做嘢，做到55至60歲退休嘅命運線，因為去到呢度咧，佢就已經停咗喺度啦，冇乜特別。跟住牙科學生咧就未有命運線喎，你見唔見到一紮亂線啊？有呢紮亂線。未有啊？係啊，嗱，呢個又係呢紮。呢扎好似呢扎都係啊，呢扎都係。咁咪接疊而上咯，所以而家暫時仲未有目標。係。呢個就等於接疊啦嘛，佢可能着想咗一樣嘢，考慮一段時間又轉第二樣嘢，考慮時間又轉第二樣嘢，就當然我哋接疊而上咯。跟住消防員唔使問就梗係正常事業線。嗱，去到呢一個感情線係咪完全停咗唔見咗啊？係啊，所以去到呢個55至60歲就退休咯喎。係啊，消防員係。啊，原來消防員有個神秘十字紋喎，都係咪？所以做消防員就無啦啦走嚟學睇相就啱嘅。好神秘嘅消防員。咁啊，廚師王就唔同啦喎。係。廚師王咧，佢有呢一條命運線，本來停咗喺呢一個感情線就應該退休啦嘛。廚師王佢唔退休，見唔見就有另一個啊短線。再自己開多檔嘢，發展自己事業唔退休，跟住邊個有好複雜事業線啊？冬菇頭啊！冬菇頭，又係好多條。有冬菇頭咧，嗱我畫一畫啦，唔係好多條啫。嗱呢條上到嚟呢度，呢條再上嚟呢度。嗱呢條就好正常嘅事業線啦。嚟咗乜睇到啦？其實佢有呢條事業線，不過好幼，去到嚟呢個位停咗，又接疊。代表可能35至38有一個新嘅事業發展，不過原本嘅工作咧佢唔退休住，係啦，所以雙線發展啊，就我哋頭先講嗰啲啦。係啊。咁你好似接疊喎，哇！唔係喎，你個事業線開叉㗎喎。又係開頭啊！一條喺呢個位，一條喺呢個位。咁原來佢事業線好似棵樹咁樣嘅，原來咁樣通常開叉咧，分3叉出去咧，或者2叉出去咧，個事業線通常都係好嘅。只不過而家暫時唔夠長，仲未知目標去邊，因為我唔知呢個叉究竟想去呢個位定係去翻中指啦嘛。咁如果呢個叉去咗呢個太陽之下低呢個叉咪好有用，等於得到名譽或者藝術嘅才華咯。咁所以而家暫時事業線都好嘅，同埋咧事業線咧呢個開叉咧，去到呢個開叉嘅位咧，原來代表事業開始得到成功嘅時候。所以記住開叉嘅起點唔錯。幾時開始？哇，好後生啫喎，嗰陣時20幾歲啫喎。而家咁咪而家係。不過唔好啦，過咗啦，30幾啦而家。而家30幾哦。咁啊命運線就冇啦喎，咁咪講埋成功線啦，繼續。哦。
講啲成功線先啦。好啊，講少少啦。係啊，因為唔夠時間，我哋噓聲要講晒佢啦。咁成功線嚟講咧，就唔係個個人都有嘅。成功線如果有咧，係代表無論你有冇事業線咧，你都一定係成功。咁成功線，所以又叫做係財運線，又叫第六靈感線。但係咧，而家有新發現喎，原來有成功線嘅財運線唔及有水星線，因為水星線先至係講財富噶嘛。係，所以原來有水星線，我發現啲人先至係好有錢。有成功線，佢係事業得到成功，得到成功係咩意思啊？可能佢做嗰個行業，佢係一個領導者，唔一定好有錢啦。跟住下堂先詳細講啦。咁下堂繼續講成功線啦。下一 part 翻嚟咧就有觀眾獎賞個案。但係又係鼻好高嘅咧。係啊，係啊，性格一樣，大家都鼻高嘅咧，就代表各不相讓，成日都覺得自己啱啊嘛。好似要溝通下先得喎，大家都有缺點喎。翻到嚟觀眾獎賞個案啦，不如即係介紹今晚第一位觀眾朋友何志雄先生。何先生，請按獎。何先生請坐。咁頭先經過抽籤之後咧，風生組就會派出桃花眼啦，水起組就係派妹妹嘅。咁不如妹妹開始先啦，你有分半鐘時間。睇翻何先生嘅獎，佢嘅獎色咧係屬於咧略紅少少嘅，咁咧就係大都鮮色，即係話咧做嘢會辛苦，但係咧就肯付出都會有收穫。獎型係方形啦，即係話中意穩定嘅生活，但係咧就比較冇情趣。節拍角同埋聲音角咧都非常之明顯，即係對於音樂感同埋節拍感咧都會好重嘅。拇指嘅長度咧啱啱好合格，自信心同決斷力都合格嘅。手指公嘅指甲咧係呈圓形，即係做事咧都會頗具彈性。各個手指嘅長度都合格，手指咧係冇半月嘅，要小心咧貧血啦。手指中間有罅，屬於哲學型，凡事都會有自己一套嘅理論啦。尾指咧靠向無名指，即係話個人咧比較中意人哋嘅關懷啦，中意撒嬌。生命線咧係屬於長青嘅，睇翻晒兩隻手先。咁咧長青右手嘅生命線底部係有分叉嘅，即係叫做移民線，有移民嘅傾向。頭腦線咧係屬於現實同埋幻想平衡嘅，頭腦線略少少傾向於幻想嘅。頭腦線咧同埋生命線相連咧，左手咧對唔住啊，左手咧有1.5 cm 嘅，右手咧就有2 cm， 即係話30歲之後咧個人咧會做嘢考慮嘅時間會長啲。感情線咧，佢左手有桃花眼嘅，患得患失感情線，但係右手咧就有愛情滿足線。命運線咧，佢右手咧係喜字太陰優嘅，左手咧就接疊而上。好，到桃花眼，你都係有分半鐘時間，你可以開始啦。我睇到何生咧，首先佢長色咧係稍為紅咧，帶啲係朱砂，咁個性可能會比較急，咁啊皮係差啲，一般咧，但係一般成就咧就可能會比淨係紅掌比較好嘅。咁佢方形掌啦，但係佢係帶一個自然嘅手指，咁做事咧處事實際得嚟啦，咁啊亦都會較多見解同埋理論啦。咁但係咧佢左手嗰個基部隻金星帶咧就混亂。即係比較多混亂嘅金星帶咧，就感情敏感啦，同埋呢個胡思亂想啊，情緒不定。不過好在佢中指咧就比較挺直，咁啊都頂得住喎。咁我哋睇埋佢個手指公，其實都勉強到合格線嘅，咁亦都有機會將佢自己嘅理論啊嘅，你可以實踐得出嚟嘅。咁睇翻佢手指公咧，其實係微微可以向後彎，其實咧佢都可以係接受人哋嘅意見嘅。咁手指尾咧，其實個特點咧就係佢手指尾係比較靠向太陽指咧，就比較怕醜，同埋咧就希望即係別人嘅關愛啦。咁生命線距離咧，左手咧佢1.5 cm， 右手咧係2 cm。咁2 cm， 如果1.5 cm 咧就考慮件事咧深思熟慮啦，但係如果2 cm 咧就可能會長咗少少。不過咧佢就因為佢頭先係朱砂掌啦，比較急啦，而且佢額咧就同埋下巴咧都有少少斜斜地同埋斜斜地，咁個人都比較急啲嘅，希望可以彌補翻佢嗰個距離，又唔會話即係做話如何，即係想又如何做話歲蹉跎，咁唔會有呢個問題啦。咁咧就睇翻佢係有神秘十字紋啦，咁佢其實都順命運嘅。咁同埋咧，我睇到佢咧其實掌中係有呢個保護方格，咁佢得翻嚟嘅嘢咧就唔容易失去嘅。好，唔該晒桃花眼。
好，咁兩位弟子講完啦，咁不如即係睇下何先生嘅背景資料啊。何先生30歲，同父母細佬同住，26歲大學畢業，短短2-3年咧轉過6份工，次次都係僱主覺得佢唔適合，而家佢又加入職業大軍之中啦。屋企方面，一直以嚟佢成家人同爸爸嘅關係比較疏離，加上何生咧又再失業，怨氣更加重。佢好希望咧盡快揾到工作之餘，一家人可以和諧共處。師傅啊，嗱何生咧工作就其實算唔係咁穩定啦，同佢嘅獎係咪有關係咧？可能你個獎咧其實問題就唔大嘅。係咁我簡單分析翻啦，咁佢個獎咧撳住啲手指咧就長嘅四方，大少少圓形獎係咪？長嘅四方就代表現實得嚟，都善於變通，加埋有少少圓形獎都有啲生活情趣。咁手指咧就帶哲學型手指，就乜都問點解？點解要生？點解要死？成日好多理論嘅追求嘅。咁手指公咧左手就比較短，30歲前咧做嘢唔係好夠決心，成日決定咗個嘢咧都會容易會錯過機會，所以反為佢嗰個生命線同頭腦線分得開唔開都冇用啦，因為本身手指公短啲。咁到右手手指公咧拍埋去咧，就勉強長咗少少，就到咗食指第3節嘅中線，所以右手手指公咧就長咗，個人比較有決心。但係另個壞處咧就諗嘢又慢咗咯，因為頭腦線同生命線連埋太多先至分開。咁呢次桃花眼就幾叻咯，壓車下爬車，性格衝動。咁性格衝動再加埋朱砂掌人急，可能會掩蓋咗你個諗嘢慢得滯嗰個缺點啦。咁頭腦線咧就微微下垂，就唔算特別下垂，又唔係特別平，現實同幻想得到平衡，唔係過分現實，唔係過分幻想。咁感情線咧一條向上一條向下咧，呢個妹妹啱啦，呢個患得患失嘅感情線，關你自己特點都睇唔到啊！我睇到我未夠有時間。患得患失感情線，有時覺得滿足，有時覺得失望。係。咁呢個食指基部咧，原來仲有個十字紋，唔係神秘十字咯，幸福十字紋喎，你哋冇睇到啦。佢仲要啦，有個成功線，又有第6靈感線嘅個獎，其實都幾靚嘅，係咪嗱？有成功線，事業有成就，又有第6靈感線。咁雖然唔係話靚得好緊要，但係都叫做係成功線。佢由呢個基部一路到上邊都有啦，係咪？所以其實何生個獎唔錯噶啦。係啊，係啊，只不過時機未到。咁去睇下佢嘅。因為咧，原來佢個命格嚟講咧，就28歲先入大運，就行到呢個88。咁28至48咧，10年啊，係啊，60年不過有10年停噶嘛。10年停咧就48至58。咁我又講啦，28歲入運佢唔係即刻好噶嘛。逢係入大運，我哋叫絕處逢生，先死而後生，感情變化、住屋變化、事業變化。所以何生一踏入咗28歲就變，不停變就正常嘅。係。咁睇埋個相都係啦。因為我哋睇相嚟講，耳仔睇少年冇乜特別啦，呢啲少少崩嘅冇乜所謂，但係少年少少體質唔好啦。咁耳仔形狀係整齊㗎。咁額方面咧，兩邊額角咧都係叫做闊㗎嘛。係咪？我哋睇人讀唔讀到書，着唔着數，少年有冇零用錢咧，就睇呢個位闊唔闊啦嘛。眉毛就認真唔靚啦，眉頭帶箭，感情混亂，眉尾咧又混亂，所以思想感情都混亂，所以到眉運嘅時候就好亂啦。眉運係幾時啊？原來今年開始一路打落咗眉運，所以會慢慢有新嘅發展機會。眼運唔夠神，鼻梁比較高長直，咁通常如果比起上嚟個面個鼻比較突出，有冇人答到啊？孤峰獨數嚇？孤峰獨數，孤峰獨數唔係，喺職業方面會有咩問題啊？自信心過強，唔係，唔係，通常一個人個面上個鼻特別突出嘅咧，佢一生最適宜做專業。或者大機構向一條路發展，因為通常鼻比較大嘅人咧，你哋講到佢嗰個特徵，講到個性格，孤峰獨數，成日都係好難接受人嘅意見，覺得自己做嘢成日都啱，就中意用自己嘅方式去做嘢。其實最適合打政府工喎，有冇諗過啊？或者專業嘅嘢？其實都諗過嘅，不過好似揾工嗰方面都唔係咁順利。我諗你今年可以試啦，因為頭先我睇過你個命咧，你就30歲開始咧就一個大轉變，而家你就行緊左邊眉頭運，咁左邊眉頭運咧，眉頭帶箭就感情混亂，感情亂就唔使理佢啦，遠離一段感情就一段感情，事業都亂，事業都亂咧就可能出現個轉變，可能今年轉容易啲喎。市事政府行業，因為你而家呢20年咧都係行權運、地位運，所以做咩都容易管理紀律部隊，有冇諗過啊？
梗係消防員拍我諗我體檔。能唔夠啊。唔係消防員嘅，紀律部隊仲有好多嘢噶嘛，有海關啊，或者係警察都得噶嘛。唔知你有冇諗過咧？咁你個命其實都幾適合嘅，因為你個命叫正官格。正官格嚟講就代表光明正大、循規蹈矩，一步一步做嘢，好介意人哋點樣睇你，叫你大聲啲鬧人都覺得唔好意思。咁睇個相有鼻又特別突出喎，睇個掌都係喎，你掌其實唔差㗎喎，因為我哋好少睇人掌咧，又有埋事業線，有埋成功線，有埋呢個水星線、第六靈感線。雖然暫時唔係好靚啫，但個掌個質你都知道唔差啦咩？顏色又朱砂掌，有時脾比較急，咁呢啲掌都係做穩定嘅嘢啱喎，不過容易成功。跟住呢個頭腦線中間有個倒埋，呢個唔關事咧，係咪？呢個係容易失戀同埋容易近視，記唔記得啊？咁啊，何生同佢爸爸嘅緣分咧，好似係咪比較？睇翻阿爸嘅緣分咧，土係代表阿爸鼻。佢如果計特徵嚟講咧，就淨係呢個 M 字額啫。M 字額就同阿爸冇緣，就唔見到話好大問題喎。可能唔知係咪阿爸都遺傳，阿爸咪又係鼻好高嘅咧？係啊，係啊，性格一樣，大家都鼻高嘅咧，就代表各不相讓，成日都覺得自己啱啊嘛，好似要溝通下先得喎，大家都有缺點喎。即係問下你有咩想知啊？事業我唔係好擔心啊。其實我有諗過想自己出嚟做生意。等執笠喎，真㗎？係喎，因為我哋做生意咧，我哋首先唔好分析佢有冇運先，我哋分析翻個性格。通常做生意嚟講，第一個條件就交際手腕要圓滑噃。嗱，你又性格衝動、自尊心強，點做生意啊？改唔改到呢個缺點啊？可以盡量試。係啊，盡量試啦，因為你知道自己缺點之後，你同人溝通就容易啲。因為你知做生意可能係爾虞我詐，佢又呃下你，你呃下佢啊，好難喎。因為你額車下巴車，見得人呃你，你篤爆佢喎，咁啊做唔成個生意噶啦喎。性格未必適合，性格未必適合。命運就得，因為你命運行緊運嘅。或者你做生意有個緩衝嘅辦法，就係揾朋友夾份。就你做內部管理，人哋就出去做生意，人哋傾生意。因為你個命格行管理運，反而管理嗰方面咧就比較好。即係做幕後會好啲。管晒公司咯，佢又唔係幕後嘅。即係行政上。行政啱嘅，行政嘅嘢啱啊。如果譬如設計嘅工作有冇？設計非常之有才華。有冇興趣咧？因為你個命格，我啱啱讀完就係讀完設計。我啱啊，因為你個命格咧就好過你個掌，因為你個掌咧冇話俾我知咧，你做設計，因為你本身你左手頭腦線咧微微下垂，但係你右手頭腦線咧佢冇咁下垂喎。係咪仲翹翻上去少少？因為我哋成日講做設計嘅人咧，佢一定要頭腦線好下垂，先有個才華噶嘛。咁你又諗住做設計，但係你又諗住錢喎，所以呢個出現矛盾喎。因為你個命就係做設計嘅命，因為你個命格叫做食傷混雜。食傷混雜嘅意思係有時謙虛溫和內向多情多愁善感，有時朝朝夕夕鋒芒不露天跌落嚟當被冚，即係有時悲觀有時樂觀，好矛盾嘅性格。原來逢係呢啲好矛盾嘅性格做設計特別有才華，因為設計係講創作啊嘛。咁逢係疏疏地嘅人創作先至叻㗎喎，可以作多方面嘅思想，可以試呢方面發展喎。有冇諗過入設計嗰啲公司啊？都有嘅，就係遞緊求職信貸。其實呢條路冇錯，今年容易有機會成功，尤其是入冬之後。好啦，唔該晒你何先生。師傅啊，不如都講下桃花眼同埋阿妹妹嘅表現啦。呢個桃花眼咧，捱到嗰廿幾集，翻晒本啦。不過又唔包得佢喎。係？佢今日幾叻喎？係啊。佢短短分幾鐘講好多嘢嗱，有神秘十字紋，有保護方格，跟住又脾氣唔好，又頭額斜下巴斜，佢都識埋。呢個 cm 半，呢個就2 cm。佢全部都啱啊！今次。好似幾好喎，係咪過骨啦可以？係啊，又俾佢過骨啦，可能合力提搶啦啲人，反為妹妹咧就冇佢咁多嘢講添，係咪？不過都冇講錯，大部分人都啱嘅。係。兩個都合格啦，唔使包住啊。即係兩個都可以留低啊？係啊。好嘅。咁好啦，咁你兩個可以翻埋位啦。咁但係下一 part 翻嚟咗兩位弟子要準備㗎噃。咁最後翻嚟見啦。佢有事業線、有成功線、有水星線，即係財運線有錢咯喎！嗱，呢個獎咧其實就唔差噶啦。翻到嚟第二部分嘅觀眾獎賞個案啦，今晚第二位觀眾朋友咧就係黃麗影彤女士，黃太請按獎。
黃太請坐。咁今次咧風生組就唔會再派弟子啦，因為今次輪到水起組，咁就會由排骨妹對呢個毛仔嘅。咁不如毛仔你開始先啦，你有分半鐘時間。首先睇黃太個掌色就比較算係粉紅色嘅，但係近排就可能有啲青青地咁，就腸胃可能有啲唔係幾好。咁佢就係長方形掌啦，咁個性就會比較思想上方面咧就會比方形掌咧靈活啲嘅。咁睇翻佢啲掌紋咧，咁佢左手嘅生命線咧都會有倒紋嘅，開始配合翻佢個相咧，佢耳仔比較細同埋軟嘅，咁佢身體細個應該麻麻地啦。咁喺佢嘅心線啦、感情線啦嘅無名指下面都會有倒紋嘅，兩隻手都有嘅，咁就代表佢有視力有問題啦。同埋佢嘅頭腦線都會有倒紋嘅，同埋佢就比較下垂咯，仲要咁就個人就會着重思想多啲啦。同跟住右手事業線咧就會有條線係成功線起自事業線嘅，咁就代表佢事業上得到名譽同埋財富啦。同埋佢左手咧就有條小人線喎，咁代表佢30歲前小人是非都會不斷啦。跟住就睇翻面相方面咧，就黃太眉頭都比較闊嘅，咁就眉頭闊大快活啦。唔開心都要開解翻自己啦。咁同埋眼珠又比較大，同埋鼻頭都有肉嘅，咁心地就比較善良嘅。好，唔該晒毛仔。好，輪到排骨妹啦，咁你都有分半鐘時間。咁樣咧，首先睇下黃太嘅掌型咧係長方形掌啦，咁樣咧做事都會實事求是，但係都會識靈活變通嘅。咁另外咧，掌色咧就會偏係粉紅色嘅，咁付出少少咧都會有回報啦。咁另外睇下佢啲手指啊，咁其實佢手指公咧就會比較偏硬嘅，個人咧就會硬頸少少啦，固執少少啦。咁但係咧，如果佢手指公長度咧，都合格嘅，加上咧佢手指公咧左手嘅手指公咧會有一粒墨啦，咁加強咗佢個手指公嘅力量咧，咁如果佢按照自己嘅計劃去做嘅話咧，都容易得到成功嘅。咁另外手指各個長度都夠長，唯獨是咧係手指尾咧係偏短嘅。咁左手係特別短添啦，右手就進步咗少少，咁代表佢咧做事咧就會比較容易信人啦，先信後懷疑嘅。咁同埋咧佢手指尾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比較肥大嘅，咁代表佢咧就會個人比較重視物質啦，同埋咧代表生育能力比較好嘅。咁可能到咗40歲都仲有得生咁樣嘅。咁同埋佢手指公硬，個人夠硬頸嘅時候，同埋佢眼神夠堅定，做事都會幾堅定嘅。咁另外左手佢生命線有倒紋，先天嘅體質就會比較唔好啦。咁再加埋佢個左手嘅水星線就好似唔係好靚啦，咁所以咧就要注意體質方面。咁另外左手又有小人線喎，咁可能咧就因為佢可能性格硬頸固執嘅話咧，咁就會係比較容易同人有衝突，所以就會多小人嘅。咁另外成功線起至命嗰線。唔該曬排骨妹。好啦，咁不如即刻睇下黃太嘅背景資料啊。黃太35歲，04年結婚，有個3歲仔仔。黃太年紀輕輕就開始創業，97年咧賣車俾朋友呃咗50萬，03年開家私鋪又遇上沙士執笠收場，05年同親戚朋友開酒吧又蝕10幾萬。佢而家咧唔敢再做生意，唯有喺屋企湊仔。另一方面，佢丈夫份工做咗15年，是非多，上司當佢眼中釘，個個有人工加或者分紅，佢都冇份，前途一片暗淡。師傅啊，嗱，黃太之前做生意咧都經歷過幾多困難嘅喎，咁佢而家其實個發展係咪湊仔比較適合佢多啲咧？又唔係喎，原來佢36前行做生意執笠運啊！哦，即係其實係啱嘅喎。係啊，抵佢執啦。原來36歲之後就係20年左右喎，所以湊多2年仔就得啦。咁你睇佢嘅掌都好啦，其實嗰個掌嘅情況咧就幾好嘅，咁咧個紅咧就一定唔係粉紅啦，呢兩個係眼都有問題，你哋判斷啦，粉唔粉紅啦？係咪似暗紅、瘀紅啊？好紅喎都係。咁渣嘅，你哋成組都你哋集體智慧俾啲渣嘅 tips，佢哋兩個都錯嘅，邊度係粉紅啫？呢個其實紅得嚟暗嘅，面頭係冇光彩嘅，所以呢個咧就係衰嘅氣息嚟嘅。咁我又講過啦嘛，佢顏色又短暫又有長久噶嘛，你睇下短暫成個掌係完全冇反光嘅。佢就暗啦，係咪暗即係氣息差咯？氣息差咪梗係做生意執笠啦，頭頭碰著黑啦。
咁跟住咧個掌形方面咧就長方形掌冇乜特別啦。手指公係喎硬頸固執，手指尾超短，容易信人，容易俾人呃。右手醒目咗，都係俾人呃冇用。咁咧，其實佢哋線咧，條線都比較亂㗎。咁生命線亂，先天體質唔好啦，好似全部亂晒咁樣。咁右手咧，生命線好好多咯喎，見唔見生命線好多向上嘅線啊？要畫俾啲放大鏡，放大鏡係嘛？要睇下先。嗱，原來佢嘅生命線咧，你睇到好多呢啲支線咧，一路向上嘅生命線嘅上升線。呢個對體質有幫助嘅。咁啊畫就再清楚啲先啦，畫翻嚟隻掌啦。生命線好多上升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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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升線，成一紮上升線，呢個對體質明顯有幫助。所以30歲前體質唔好，30歲明顯好啲，證明都會做兩下運動鍛鍊下身體。咁頭腦線咧，亦都係右手頭腦線明顯靚好多咯喎。咁左手頭腦線咧就好多倒紋嘅，所以30歲前咧頭腦線下垂，好中意諗嘢，但係成日諗下唔記得諗埋啲乜嘢，跟住頭腦線長，再加埋有倒紋。幻想加唔記得諗乜嘢，即係冇用啦！呢條冇腦啦。咁右手唔同咯喎，開始時候有倒紋，但去到中間呢個位咧，開始越嚟越深，越嚟越深。跟住去到呢個位咧，見唔見仲開個叉啊？太陽指下低開叉喎，咁就好有用啦，係咪？可能要判斷古董嘅鑑賞能力啊，又或者對藝術有才華都可以得咯喎。咁啊增加思考嘅能力咯喎。咁最緊要就係佢原來右手命運線旁邊嗱呢條咧，你要留意啦。佢其實咧唔係起自命運線㗎啦，佢呢個線咧係咁樣穿過嚟。嗱呢個又畫翻你個手啦。呢個係命運線，命運線喺呢度。原來佢嘅成功線係咁樣走出嚟㗎喎。嗱，係咁樣走出嚟，冇錯，跨過事業線走出嚟，所以又唔夠仔細啦。咁仲有條水星線，水星線咧雖然唔係好靚，但又唔係好差喎，因為兩條水星線一齊，所以其實佢有事業線、有成功線、有水星線，即係財運線，有錢咯喎。嗱，呢個獎咧其實就唔差噶啦，因為幾鬼多優點㗎。咁其他啲小線就係左手有小人線啦，成日俾人篤背脊，是非比較多啦。混亂金星帶啦，感情唔穩定啦。30歲後混亂金星帶少咗。因為金星帶咧就整齊咗少少，有食指幾部打斜，呢個叫同情線，同情心好唔錯。不過呢度好多打橫嘅線，上部咧就係代表係腸胃，中間代表容易風濕腸胃或者係骨容易出現問題咧，因為下部就係腎旁嘅泌尿系統啊嘛。掌側邊好大紮旅遊線，係啦，呢個好多好多10幾條啊，非常之熱衷旅遊，發夢都唔知飛咗去邊。嗱呢個婚姻線咧就線尾開叉。婚後咧就意見不合，或小心爭吵嗌交，或者如果老公成日喺唔同一個地方做嘢就冇問題。所以整個相都唔錯啊。只不過你係之前行緊做生意執笠運，所以就屢戰屢敗，做親都執。而家唔係喎，有20年財運，又旺夫運。做生意唔驚啦，2010之後開始起運，因為你36歲入運，佢唔係即刻好嘅，佢會亂3至5年。咁睇埋個相都係吻合嘅，因為你睇成個相嚟講咧，眼係唔錯，因為眼係35至40。我哋眼首先第一要眼珠大，心地善良有人情味；第二就眼要黑白分明，所以你兩樣都合格嘅噃。即係幾好喎。係噃，冇乜大問題喎，係留意感情爭吵嗌交咗，因為鼻梁唔係好夠高啊，去到鼻梁位小心嗌交。咁兩拳都高啦，兩拳喺呢個位，所以做嘢容易揸拳。冇乜缺點啊，係之前行衰運。仲有咩想知啊？師傅啊？哦，咁事業就搞掂啦，即係事業唔使擔心啊，一定係好添。咁做啲咩方面好啲？咩行業咧？行運乜都得，唔行運乜都執。咁即係睇下中意做咩？睇唔到自己嘅細路仔咁樣㗎？小朋友細路仔咧就唔係好夾嘅，預備話儲多啲錢外地讀書。叫佢出面讀書。係啊，因為你個命格子女宮相沖，通常15至25唔喺身邊，多數外地讀書。咁先生事業方面會唔會睇到？先生事業咧，佢原來行緊辛苦個人力量得財運，做到黐快先有着數，唔好望老闆睇。反為自己可以試下發展自己事業，因為2010到2015咧，你兩個人係一齊起運啊！係啊，睇下試唔試一齊發展啦？因為其實佢咧23至33 10年小運，33至53其實就行大運。咁但係我成日講啦嘛，行運就適宜做生意啊嘛，行衰運適宜打工啊嘛。咁如果佢行運又唔係話自己做生意嘅，變咗你老闆，你有時都未必話大家啱傾噶嘛。所以其實佢試下可以創業。咁佢兩個一齊創業添喎。不過嗌交會。係啊。佢就45前，無論識邊個都覺得大家性格唔夾，唔係理想對象。佢愛人咧就35前，無論識邊都覺得大家性格唔夾，唔係理想對象。咁
咁我哋使唔使離婚啊？講到咁咁又唔係離婚，你成日覺得唔夾啫嘛。古代冇離婚噶嘛，成日覺得離婚，而家啲人搞出嚟噶嘛。你係成日硬係都覺得唔夾，梗係有啲嘢嫌佢啊，嫌到45歲，同一個人你都覺得冇嘢啦。咁延多10年咯，等一等咯。 OK，咁多謝晒師傅。係好啦，唔該晒黃太。師傅啊，點啊？佢兩位弟子嘅表現，你覺得咧？我啊，我唔敢講啊。佢哋企我隔離，因為兩個都係強差人意。係啊，係啊，仲渣過桃花啊！今日桃花又發威啦喎。尤其是阿毛仔，直情冇講過嘢。講幾句都仲要錯。係隻掌又粉紅色。跟住頭腦線下垂又話仲思想，頭腦線下垂仲幻想。幻想。唔係仲思想，跟住講到冇嘢講啦，唔係篤幾句嘢，就講下眉頭闊，眼珠大，鼻有肉，好似完全唔識咁樣喎你。我有講小人線。小人線有啊，冇啦，小人線呢又話感情線又有賭文，頭腦線又有賭文，生命線又有賭文，你要逐條解釋個賭文係咩先得？尤其有個賭文講出嚟有乜用啫？有賭文就思想障礙，生命線有賭文就係長期慢性病醫唔好唔死得人，你就話3個有賭文啫喎，唔係合格啦。咁啊，排骨妹。排骨妹咧，叫做多幾個嘢講啦，係咪？手指公硬啊，手指公合格啊，眼有神啊。有墨嘅手指公。手指公有墨啊，係啊，多啲嘢講啦。長方形掌，不過都係粉紅色喎，點解啊？咪你哋集體刺猬比賽資料啊，兩個都粉紅色。跟住手暗色嗰啲好似都係唔夠功力。左手尾手指尾短，右手長翻啲都係短。最錯就係呢個手指基部肥大。佢就普普通通一隻手指尾肥乜鬼嘢大啫，又話人哋40歲都可以生仔。你係咪冇嘢講，夾硬揾啲嘢嚟講啊？人哋手指尾基部肥大嗰啲真係好肥噶嘛，佢普通哲學型手嘅人咁瘦嘅手指，點解手指尾基部肥大咧？兩個都麻麻地。係，不過今日其實你話唔好唔信命運喎。頭先阿毛仔咧就整斷咗我哋呢個板，打斷咗呢個板。咁我哋再睇電影都睇得多啦，斷板啊、破鏡啊，都衰嘅預兆啦。係，係你執包袱執得啱啊，冇得留低啊！即係阿毛仔就係啊，排骨妹啊，俾佢多兩句嘢講，留翻你做多2集啦。好，唔該晒。拜拜。好啦，咁你可以坐翻埋去啦。咁我哋下一集咧，好似會有一個新嘅方式再考驗下佢哋喎。更多人會被摟啊！係咪可能即刻就一次過摟3個添啊？冇錯，唔會一次都係摟一個，唔係一次摟2個嘅啫，唔係可能一集摟4個。哦，一集摟4個，一次摟2個。我哋拍少幾集啦。都有幾個嘅。咁好啦，下個禮拜六晚上10點繼續上風生水起精讀班。我見師傅。其實集集都好緊張，講真，最想學到好似師傅咁嘅境界啦，摸都唔想摸。咁我自己就覺得學掌前同學掌後最大嘅分別就係我摸多好多人嘅手咯。咁我就喺度呼籲大家就唔好立亂伸隻手出嚟俾人睇啦，因為睇掌真係可以睇到內心嘅。